通人需要經常說，記住師傅呢9句，你嘅人生會一路開掛。第一，飯食7分飽，對人8分好，幫人5分就夠。感情一定要留3分，凡事過咗頭就係一場災難。第二，唔好嘗試改變任何人，亦都唔好輕易同情任何人。你同情邊個，就會背負邊個嘅命運。最好嘅善良係尊重邊界，令花成花，讓樹成樹，等每個人行自己該行嘅路。第三，人哋把口隨得佢講，人哋嘅評價扮聽唔到。你要明白，只有不及你嘅人，先會喺背後議論你。真正比你強嘅人，根本唔得閒睬你。第四，唔好人俾粒糖你就將心都送出去。毫無保留嘅善良，只會養出得寸進尺嘅白眼狼。第五，控制唔到嘅事就由得佢去。人始終鬥唔過天意，命運要你繞個彎，一定係為咗避開更大嘅坑。塞翁失馬，焉知非福。第六，把口係最好嘅風水，多啲同自己講我得嘅，好掂喎，唔好日日講我好窮，我唔得。你講乜就會吸引乜。第七，個心亂晒，頂唔順嘅時候就翻屋企睇下父母，或者打個電話俾佢。父母係我哋呢世人最大嘅靠山，佢把聲可以撫平你所有嘅焦慮同不安。第八，記住凡事發生皆有利於我，所有打唔低你嘅，終將令你更強大。你以為跨唔過去嘅坎，回頭睇都係你成長嘅勳章。